喂，發現點解座位有個嗰啲係銀行寶啊？咁有銀行寶啊？點解？咁佢啱我坐低先問嘅，跟前面有個同我年紀咁上下，較為肥胖少少啦，咁啊你不如拎你車長啦。咁我坐低啊，咁啊回頭諗下，我喺觀塘落啊，不如我幫佢交佢車長啦，起碼我輕盈少少喺邊度啊，咁坐低，咁諗住就係我交啦，點知一睇個銀行簿，咦我嘅，係我嗰個